我玩嗰隻咩嚟嘅？呢個係頭髮定係？哇嚇死人啊！ Alright，而家我哋要出發咗，呢一集要去到嘅地方就係 Bukit Wuling Ayam。所以而家係早上嘅7點鐘，我哋睇下我哋趕唔趕得切去睇日出。座山咧非常之簡單，條路上分鐘啫就可以到頂，唔需要 permit 嘅，所以佢係斜而上。所以我哋就係響呢一條路行上去。哇！太陽已經出嚟啦！啊，到嗰邊來都來了。所以呢度就係第一個 peak。好嘢！而家我哋繼續上去。呢個就係山頂嘅 view 啦。呢個係頭髮定係？哇嚇死人啊！係貓仔嚟嘅。Alright， so 大家我哋已經到頂咗啦，係一個小眾路線嚟嘅，非常之適合嗰啲好中意睇風景，或者係想爬到太吃力嘅山，又想睇到風景，就係呢座山啦。一啲人唔嚟嘅原因咧，係因為揸車嚟嘅時間好長，咁爬山淨係爬開10分鐘，啲人唔會嚟到 training 嘅。雖然佢有少少斜，唔會講太難啊。通常人哋嚟都係早上睇日出，咁就走咗，因為而家已經好曬喎。So 係時候落山啦，Let's go！